講咗咁耐，你哋肚唔肚餓啊？我整咗啲廣東點心，蝦餃同腸粉，要唔要試下？佢唔會重視你傳達俾佢嘅資訊。你哋仲講緊春日啲嘢啊？咁又係。資訊統合思念體設置喺地球嘅終端界面，唔止係得我一個。資訊統合思念體其中一部分意識打算採取積極行動，觀察資訊將會有乜嘢變動。你對涼宮春日係重要嘅鎖匙，如果有危機，你就會第一個出事。冇咁得閒陪佢癲。阿虛，要唔要打包幾件翻去啊？傳統佛山手藝，好好食啊！人形終端界面咩話？外星人成日屈喺度睇埋晒啲怪力亂神小說，想唔思覺失調都幾難啊！我話佢一定係喺班房度都唔同人傾偈，自己接埋一二邊嘅啫。其實春日同埋佢應該好好享受正常嘅校園生活至係噶嘛。嚟咗啦！我期待咗好耐嘅轉校生，你覺唔覺得好犀利啊？係迷之轉校生啊，一定唔會有錯。你連見都未見過，又知人哋一定好迷。我之前都講過噶啦，喺而家呢啲唔湯唔水嘅時期先轉校嚟嘅學生，已經好大機會係迷之轉校生嚟嘅咧。呢個統計究竟係咩人喺幾時同埋點樣做噶？如果你所謂嘅迷之轉校生有咁大機會存在嘅，咁而家日本全國都會。等我去睇睇先。果然當我講嘢死啊！放咗學一去到活動室，就見到招比劉師姐隔咗一日啫，就乜事都冇啦。估唔到你仲肯嚟呢個活動室喎。雖然係有啲驚，不過有啲事我始終好在意。之前都好似聽佢講過類似嘅嘢嘅喎，有咩事令你咁在意啊？唉，都係冇嘢啦。我俾你玩啦，長門。呢種棋我哋佛山都好多人會玩噶。長門啊，有冇玩過蘋果棋啊？呢啲唔係叫五子棋咩？行呢步啊，你輸梗啦。你哋玩咗咁耐，俾我玩一鋪都得啩？好嘛，等咗好耐咧。今日轉校到1年9班就即刻成為我哋戰鬥力嘅轉校生，佢個名就係。我要古傳一說，多多指教。呢度係 SOS 團，而我就係團長涼宮春日。喺嗰度嗰3個人就係團員1號、2號、3號，而你就係團員4號。各位，我哋要好好相處啊！春日，你又唔記得咗我啦？要我加入都冇問題嘅，不過呢個學會係做啲乜嘢嘅？等我話你知 SOS 團嘅活動內容啦，就係要去揾啲外星人、未來人同埋超能力者，然後同佢哋一齊玩。唔正常人類研究學會終於齊人啦 ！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3件套，唔做嘅話會俾春日拉去做人體實驗噶。